今日咧就想同大家講一個新嘅 chromatic chord，就係 augmented sixth chord。咁augmented sixth chord 咧係一個 dominant preparation chord 嚟嘅。咁做功能上咧就同 Neapolitan sixth 一樣，都係為咗準備去五 chord。咁 Neapolitan sixth 嘅原理咧就係 modal interchange from 呢個 Phrygian mode 嘅二 chord，所以我哋會得到嘅結果就係一個 flat two 嘅 major chord。咁 augmented sixth chord 咧就完全另外一件事。咁我哋可以望一望佢嘅原理係點樣。augmented sixth chord 咧係 from 四 chord 度嚟嘅。咁四 chord 本身咧就係 F、A、C 呢三個音。如果我哋用 C major 嚟睇，五 chord 咧就係 G、B、D。咁本身咧五 chord 個 D 嘅功能性咧就比較低啲嘅。咁我哋就唔好理佢住。咁唯一比較近啲時候四去到五咧就係 C 去 B 係半音嘅距離，所以 C 咧可以繼續去 B 嘅，係冇問題嘅。但係咧最重要咧就係嗰兩個roots 同埋 third 咧，基本上咧就夾住咗五 chord 最重要個 roots 音就係個 G 音。咁但係咧其實佢哋本身咧佢個趨向性唔係好強嘅啫，因為佢哋都係一個全音嘅距離。咁一啲作曲家咧就覺得四去五好似唔夠張力喎，可唔可以用一啲方法令到佢更加想趨向五 chord 咧？咁喺一個 scale 裏邊或者手音樂裏邊啦，通常我哋有個 sharp 音就會令到佢有向前趨向嘅感覺 ，flat 就有個向低音趨向嘅感覺。咁所以咧啲人咧就會將個 F sharp 咗，A flat 咗，就令佢更加趨向個 G 音。咁可以睇一睇呢幅圖，但係呢幅圖係我畫嘅。咁咧就係本身咧 F 同 A 就係比較遠嘅距離。當你 F sharp 咗，A flat 咗咧，個 G 音就會突出咗出嚟㗎啦。Composer 就會用呢一種 chord 咧，就去令到四 chord 去五 chord 更有張力。咁就唔係咁簡單嘅。咁本身 A flat F sharp C 咁呢幾個音咧，就本身就唔係特別悅耳。咁咧就調翻轉啦。啲人就會覺得不如轉位啦，將個 A flat 擺喺個底度，F sharp 擺喺上邊，咁就會得到一個比較容易啲接受嘅聲音。將 A flat 咗，C 繼續 F sharp 咗，咁咧就得到一個比較容易啲接受嘅聲音。咁佢哋可以趨向個 G，繼續一樣係趨向個 G。咁個 C 繼續去 B，咁另外一個 C 咧就可以去 D，咁咧就可以去五 chord 啦。咁個 augmented sixth chord 嘅意思咧就係個同個bass 音咧 A flat 同個 F sharp 咧係有個真六度音程，而真六度嗰兩個聲部咧係會 resolve 去 perfect octave 嘅。咁呢一個 chord 咧就係其中一種 augmented sixth chord，就叫做 Italian sixth。簡單啲嚟講，就係將 scale 嘅四音 sharp 咗，六音 flat 咗嘅四 chord，第一轉位就係 Italian sixth。個 sixth 嘅意思就係佢係第一轉位咁解。咁可以留意翻啦，呢一個 chord A flat C F sharp 本身咧個真六度嘅距離咧，其實咧係同小七度係一樣嘅。如果我咁樣嘅話，呢個 A flat C F sharp，呢個 A flat C G flat，其實係一樣嘅個距離度。咁呢個係一個小七度，呢個係一個大三度。其實咧聲音上係一個 incomplete 嘅 dominant seven 嚟嘅。咁有啲人就會喺度諗啦，橫掂佢都似一個 dominant seven 聲，咁不如我加多一粒音，令到佢變成真係一個 dominant seven 啦，加多粒 E flat 落去，令到佢成為一個 dominant seven 聲。咁當然啦，個 G flat 我哋就唔會寫 G flat，會寫翻做 F sharp 嘅，令到佢變成一個 dominant seven 聲嘅一個 augmented sixth chord 咧。呢度一樣係真六度。
咁我哋就會稱佢為 German Six。但我哋稱佢為 German Six，但係實質上呢，佢係一個4粒音嘅 chord 嘅第一轉位，所以呢，喺我哋簡寫嘅時候呢，就 German Six Five 會咁樣寫嘅。Italian Six 就 IT 6就得啦。咁其實呢，就可能有少少複雜，但係個 principle 呢都係 sharp 4就 flat 6。咁佢呢個 E flat 咗3音呢，我覺得就比較難記啲嘅。sharp 4 flat 6再加多個 flat 3，呢個比較難記啲。我就會諗 German Six 基本上就砌一個 dominant 7咁嘅聲出嚟就啱啦。咁另外呢，除咗4 chord 係一個 dominant preparation 之外呢，其實2 7 chord 本身都係一個 dominant preparation 嚟嘅。佢仲有 D、F、A、C 呢4粒音。咁同樣佢都有4音同6音喺個 scale 裏邊啦，即係喺個 chord 裏邊佢都有 scale 嘅4音同6音。同樣我將佢 sharp 咗 scale 嘅4音 ，flat 咗 scale 嘅6音，做翻類似 German Six 嗰個排位，變成 A flat、C、D、F sharp。咁呢個呢，咁樣由2 7 chord 變身成為一個 augmented 6 chord 嘅呢，就叫做 French Six。咁佢由2 7 chord 嚟嘅，但注意啦 ，French Six 雖然佢個名就叫 French Six，但係其實佢係一個 French 4-3，因為佢係個4粒音嘅 chord 嘅第2轉位，呢個先係我哋嗰個chord 個 symbol。咁呢個 chord 呢，啲音呢就怪嘅 ，A flat、C、D、F sharp。佢呢點樣砌都好啦，都唔似我哋之前認知嘅任何一種 chord。咁呢啲人就會叫佢做 dominant 7 flat 5，好似一個 flat 咗5音嘅 dominant 7 chord。之後我哋會繼續講呢一種 chord，因為佢會繼續被使用喺唔同嘅地方度。咁大家暫時就記住呢3種 chord 先啦。咁其實仲有一種嘅，不過我就解釋下佢哋嘅 resolution 先。咁如果喺4部和聲嚟講呢，我哋用 Italian Six 嚟諗啦，4部和聲。用翻 C key 嚟講，就係 A flat、C、F sharp。咁我會 double 咩音呢？其實如果 Italian Six，我哋諗住用 Italian Six 嘅話呢，毫無疑問一定係 double C，因為 A flat 同 F sharp 都係一個有趨向性嘅音。咁我哋可以照寫翻 A flat、C、F sharp、C。咁一個 C 就會向 B 行，一個 C 就會向 D 行，其他呢就會抹向個 augmented 6 chord 就會抹向個 octave 度，即係呢個會去 G， 呢個會 G， 呢個就係一個 perfect octave 啦。咁一個 C 就會去 B， 一個 C 就會去 D。呢個呢就係我哋所謂嘅 Italian Six 去一個5 chord。如果我哋去5 7 chord 嘅話呢，其實都好簡單。只要將 F sharp 嗰粒音變成 F 就可以直接去5 7 chord。German Six 個做法其實係一樣嘅，我哋寫翻 German Six 有嘅音先。但好似寫一個 major chord，但係最撈尾寫個 F sharp， 唔係寫 G flat 嘅一個 dominant 7。嗱，呢個叫做 German Six。咁我哋照寫翻落去啦。A flat、C。你會發現到同 Italian Six 其實係爭一個音嘅啫。咁呢個 German Six 呢，咁其實呢，要留意嘅就係有個5度喺度。A flat 同E flat 係一個5度嚟嘅。咁我哋走向去5 chord 嘅時候呢 sorry 呢啲唔記得落翻個 A flat 落去。咁我哋走向個5 chord 嘅時候呢，就會去 G 啦，呢度亦都會去 G。
咁剩翻個聲部咧，其實 C 好明顯係就會去 B，而 E flat 好明顯就會去 D 音，寫翻啱佢先。咁其實如果心水清嘅朋友都會睇到啦，呢兩個聲部都係五度嚟嘅。你跟翻佢既有嘅 resolution 就會平衡五度，但係 German 6嚟講咧，佢平衡五度咧喺 C key 嚟講，佢都有三個變化音咧。咁嗰個平衡五度嚟講咧，喺 composer 嚟講咧，即係好多過往嘅作曲家嚟講咧，都會接受呢個聲嘅。所以平衡五度喺 German 6都幾 common 會見到嘅情況。咁但係又會接受嘅情況。咁最後啦，咁睇埋個 French 嗰個寫法。French 嗰個做法咧就係 A flat C D F sharp，其實係 D F A C 嘅第二轉位。咁呢個叫 French 6。咁寫翻差唔多嘅方程啦，呢度做 C， 呢度做 F sharp， 呢度做 D。其實咧佢有 common tone 嘅，對於五確嚟講就會佢有一個 common， 而嗰個 augmented sixth 嘅 interval 咧，亦都係可以照做翻，而剩翻個 C 都係去 B， 個行法係一樣。我哋而家聽一聽幾個唔同嘅做法嘅聲係點樣，未必彈到呢個。為咗可以彈得到啦，我將呢啲寫翻高八度先。係啦，有啲樣衰，大家請見諒啦。呢個就係 Italian 6，我哋第一個。去埋個五確，聽多次。German 6就會多咗個 E flat。聽多次。French 個聲 dominant 7 flat 5，暗啲個聲。咁呢幾個 augmented sixth chord 咧，咁就大家諗嘅時候咧，就可能諗得慢啲嘅。但係我就有個方法啦，咁就通常咧我就會諗呢啲咁樣嘅 augmented sixth chord 咧，因為佢係一個 dominant preparation，咁佢亦都會第一轉位，所以個錄音個 flat 錄音咧，通常都會喺個 bass 度嘅。咁我會直接諗係一個 flat 錄嘅 dominant 7咧，就會諗得快啲。flat 錄嘅 dominant 7。咁 Italian 6咧就係 flat 錄 dominant 7，唔要個五音 omit fifth。German 6咧就係 flat 錄嘅 dominant 7 complete 嘅。咁 French 6咧就係 flat 錄嘅 dominant 7就 flat 5，咁就會諗得快啲。但係記住嗰 augmented 6嗰個音咧，就寫翻去做一個真六度音程，就唔好寫小七度個音程，即係寫 F sharp 就唔好寫 G flat，咁就會快啲去寫到出嚟嘅。咁其實仲有一個 chord 咧，就叫做瑞士六 Swiss 6嘅。咁佢其實同 German 6係一樣，只不過咧佢呢個 E flat 咧就唔係寫 E flat，佢係寫 D sharp。為咗咧就可能去164 chord 會方便啲，咁我可以 show 出嚟俾大家睇。大家因為音一樣啊，所以我又覺得
得個之字就得㗎啦。其實咁佢個 voicing 咧就係咁樣嘅，A C， 但係呢個 A flat C，F sharp 就 D sharp， 咁係啦，就係 D sharp F sharp A flat C， 咁都係一個dominant seven 咁嘅聲嘅。咁就佢嘅目的咧就係去164嗱，其實咧都幾無謂嘅。唔係無謂嘅，其實因為聲音係一樣，咁係因為為咗好睇啲 D sharp 去 E 嘅感覺嘅啫，就去164，先至再去5 chord。咁我哋聽下一樣嘅，其實下一條片呢，我會 show 啲音樂 example 俾大家睇，人哋點樣使用呢啲 augmented six chord 喺個創作裏邊。